到我哋中港台啦，一個頂尖嘅巨星御用化妝師咧 ，Iris Law 咧做我哋嗰個品牌嘅總監。咁到而家已經係咧好多嘅巨星人馬嘅御用化妝師啦。咁佢亦都係因為試過我哋嘅產品啦，覺得我哋嘅形象都好欣賞啊，所以咧就成為出任咗我哋一個品牌嘅總監。我知你今日咧都送咗一份禮物俾我哋嘅將會，就係帶俾我哋用 JM 呢一個妝紋，就演繹一個初夏或者係炎夏、盛夏呢段時間最啱嘅一個妝容。Iris 咧，佢會用咗我哋個粉底咧，幫阿 Ling 喺嗰個眼蓋位置輕輕印一印。其實呢個動作咧，放我哋上 eyeshadow 好好嘅，因為有時我哋眼蓋位咧都會有啲膚色比較沉色啊，或者有啲黑眼圈。咁啊 Iris 用咗一個橙妝，但係佢唔係單調咁樣，就係用一個橙色。你會見到，咦，明明而家呢個係一個檸檬黃嘅顏色嚟嘅。咁Iris 而家咧就會畫翻一條 eyeline 啦，因為如果譬如你想個妝精神嘅話咧，個 eyeline 都好緊要㗎。咁變咗咧，其實加翻個 concealer， 咁 JM 個 concealer 咧係我自己用咁耐，我覺得咁多隻 concealer 嚟講咧好出色嘅。咁而家 Iris 咧就會用咗一個咧粉橙色嘅胭脂喺個絲鬆嘅位置。其實呢一個位咧，啱啱我哋顴骨對上少少，做翻嗰個輪廓，令到佢面型咧更加突出嘅。完成啦噃，係咪啊？好快脆已經可以。多謝晒 Iris，我哋阿 Ling 咧就俾大家睇一睇先，不如行出嚟啊！